話説咧，我哋因為諗唔到食咩啦，然後都揾唔到啲咩推薦，特別推薦嘅咖啡廳有主食咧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行咗一間咖啡啦，咁就終於揾到主食啦，但係唔知我哋個餐送上嚟啊，定係送上嚟2樓啊，定係我哋落去自己拎？應該係送上嚟啦，因為我係拎唔到餐行樓梯嘅，嗰條樓梯勁差。可以幫我打格仔啊！你食嘅好似我係開煮嘅肉醬意粉。呢一個度唔好睇嘅，我可唔可以偷你嗰張？油你食唔食菇啊？俾你食得唔得？好啊。我食咗啲啊。咁緊急，佢落咗去喎，真係。定係呢度已經係終點站？點會啊？點會啊？佢應該會開唔到我哋。唔係食緊煙。佢叫我哋落車咯，應該咁得去食咯。佢淨係得個。係，咁你而家睇多次我個 story 已經見咗啦。我知咗啊，咁但係你唔使咁樣講噶嘛。都過咗啦。即係你見咗，但係你又要發脾氣。咁係咁噶咯，嗰下心存唔順啊嘛。我哋係當初你唔可以咁樣講。咁咩唔可以咁樣講？你即係你講，但係我聽到啊嘛。咁我聽到之後，我咪覺得。咁其實哪怕嗰個情況，無論我講定唔講，都俾人鬧。講咧就話講啲咁嘅嘢，唔講佢就話自己喺度嬲啦。咁係真係嬲咗。總之 anyway 已經嬲完啦，冇事啦，咁我哋就和解。你自己冇事啫喎。水花。哇！係喎，好靚喎。佢勁有，但係有冇開啊？就呢間食咯，佢冇開啊，冇啊，好似冇。得2、3 day offer。哦。咁呢個係咪鹹㗎？我估係啦，粟米喎。粟米可以甜，但係佢啲上面啲粉應該係辣嘅。但係我想講我就咁切嚿包，我覺得佢唔好食。我因為佢係會脆嗰啲。係咯，鬆化咯，嗰啲佢冇得夾辣性。係咯。哦，係甜。啊！我 fuck！如果香港咖啡出啲嘢會俾人屌仆街咯，因為唔好食。佢應該會上咗 fresh 先。唔係，即係佢賣得貴，但係佢麻麻地好食，又唔係好食。因為我本身個肚呢隻好啊！食個生㗎。多謝。唔係，我想講咧，我成日都好中意食咗落嚟。自己係因為細嚿。我已經俾你食咗一嚿啦。係啊，啱啱先我都。喂，係啊，呢個人，你就係咁咯。自己一個唔食嘅啲人，跌咗落嚟就已經冇寫名㗎啦。咁要啱整翻偷咗一嚿。開始覺得唔知係邊個。我講做咩嘅？我覺得啊，嗰個係酸嘅咯。啱啱我已經講嘅。係咯。好好食啊！同大家講聲係酸嘅。你要買呢個啊？你攞嚟睇。買叉電器嗰啲嘢。仲有呢個珠子叉電器。呢個係我哋做咩？洗面頭咯。我哋快啲買。Hi。真係都有後面經過。佢就係咁嘅。我哋吔屎啦！
成功嚟咗呢個滑雪場滑雪。嗯？有拍照嗎？有拍照嗎？現在不用。佢以為影佢嘅。係我哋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唉，林青儀好心你啦，人都認錯。Sorry。佢認錯咗嗰個雙板嘅教練做嗰個單板嘅教練咯。係呢個。果然要信雙魚座。雙魚座。出鏡一秒。邊個？出鏡一秒。呢個先我哋教練做到。係啊。我哋換完衫啦，耶！佢仲換緊，但係由於私人問題，所以我哋即係我都有戴頂帽嘅。咁我今日中蟲都有戴帽。哦，即係我。佢兩個係一樣嘅，我同子海橋終於唔係七咕碌嘅顏色啦！耶！俾大家睇我哋條褲，我條褲係藍黃色。林青儀換好未啊？我同林青儀有夾㗎，我哋都有藍色㗎。我有咁款。你出嚟都要啲毛紋嘅，啲樣衰。以為我想問我個外賣咧，好啊！呢個啲不夫。I don't know。點解咁似佢仲3個外賣仔？而家唔知佢做乜嘢？我係行住一步，畫住一步，好凍。我見到你錄啦。畫完，我哋快啲影相。哇，幾好睇喎！咁樣呢個光。好勁啊！知唔知叫啤酒妹？係嘅，哇，好勁喎！哇！側杯㗎嘛。哇！都係好勁呢個人。爭少少啫。將會進行第一屆釜山漂移大賽。呢個定紅色啊？呢個 OK， 冇問題。咁紅色啦。紅色就線出嚟係咪啊？冇問題，我先，因為我要揸 cam。紅色，我未。 1、2、3。哇，好痛啊！喂，佢兜咗勁多步，佢兜咗勁多步。你企喺度，重量級人物。OK 嘅。重賽俾你一次機會重賽。喂，唔係跳遠喎，師兄你知呢個？行咗2步啫。好啊，你最勁啊 ！OK。中蟲贏咗，耶！